嗱，佢依家咧法律上咧有一個解釋係咁樣嘅，譬如好似嗰啲喺出邊搞咗嗰啲咩私生子翻嚟咧，跟住咧嗰個男嘅死都唔認嘅情況之下，佢亦都唔肯驗嘅情況之下咧，咁法院咧就要求當佢係㗎啦。佢啲細蚊仔佢就係想巴係喎，一針見血。我覺得即係 DNA， 如果係民事嘅 DNA 係要雙方同意喎，除非你係有刑事個拇指叔叔強制取你 DNA 嘅啫喎。我家阿梁仔，你走上嚟幫我整整啊，梁仔。阿永啊，雙同意簽訂合同。係啊，應該要雙方同意，因為你係民事嘅，你係自己嗱，姐姐我同你講啦，要做呢啲嘢嘅。如果係撫養費咧，就係直接咧，你起訴嗰個男嘅就係即係譬如如果係起訴撫養費嘅情況之下嗱，依家有好多嗰啲喺出邊有男嘅私生子，佢唔養佢自己啲仔女噶嘛，咁跟住咧個女就起訴佢。咁要佢俾撫養費，咁佢就法院要求佢驗 DNA， 佢就唔驗，咁喺法院咧就直接判決咧就係佢哋就係親屬關係嚟㗎啦，佢就要對嗰個小朋友承擔嗰個撫養費啦。依家全部都係咁樣做嘅。咁但係仲有一個問題喎，阿靚女你要有心準備喎，如果呢一件事一咁樣做嘅話咧，全鄉你都知㗎喎。我現在唔係講要撫養費，而且呢我仔咪係私生仔，我係講我係想要隻賠償金，我話隻屋應該係有我啲仔女繼承嘅，因為我哋嗰邊嘅事實真係有仔女繼承，係咪係？得起？梗係唔係啦，老婆咁係一半先㗎，老婆繼承嘅，三成係老婆同仔女分㗎。仔我個仔就係佢個仔啊！你個仔其實咧，你冇用無村嗰啲思想去界定呢個事，因為我話俾你聽，法律就係咁樣噶啦。如果你按繼承嘅情況之下係子女，只要你唔立遺囑情況之下，子女都係平分嘅。呢就係啊，真係我仔就係佢嘅子女啊！嗱，姐姐你買嗰層樓咧，嗱我同你講，其實你分唔到幾多個崩㗎咋，因為咧係夫妻共同財產嗰度咧，個夫妻共同財產嗰度一半係屬於你嗰個阿嫂嘅，咁另外咧仲有一部分咧就即係剩低嗰一半咧就係就佢就跟住咧就係點樣繼承撫養啊，平分咯。反正我乜理啊啲撫養乜嘢，因為啲仔女咁大咧，我就係想要啲賠償款，我冇可能俾啲細蚊仔或者啲細妹仔，因為啲賠償款好多㗎，100萬。即係嗰層樓值100萬啊？唔係都話佢個叔仔死咗嘅賠償有100萬，然後嗰100萬與你一毛錢關係都冇。你嗰個叔仔唔係話生病死嘅咩？佢車禍死嘅咩？點解有100萬嘅？意外死㗎，死咗㗎。即係等於係賠咗有100萬係咪啊？係啊，佢有100萬，仲有隻屋你講咩？到時候啲細妹仔佢拎嗰啲去改嫁啦，我邊個辦啊？係咪係關你咩事？關你咩事？咁啊，你睇個律師啦，有得打㗎。因為按照我哋嗰邊個習俗話，一般都係我啲仔女繼承。你個仔咧而家係你老公個仔。你個仔係即係其實咁樣都好唔道德㗎，你聽我講啊！咁樣真係好唔道德㗎。點解咁好唔道德咧？你第一，你係嗌人哋去要呢個小朋友嘅，當初你自己冇細佬哥，你可以回過㗎嘛。咁然之後咧，你哋兩個咧好不倫咁樣行埋一齊。咁好啦，你而家生咗個細佬哥，你同你老公撫養。你個縮咗啦，你而家咧就喺度陷害人哋嘅老婆。我真係我心好唔舒服㗎。唔係啦，我知道你嘅心好唔舒服，但係點講咧？佢個奶奶都好唔舒服，因為咧佢奶奶怕佢呢個新抱咧就攞住啲大筆錢去嫁第二個。咁人哋都係正常㗎。係我家婆講，要佢同我打針。嗰啲賠償金嘅形成啊，阿靚女。成日就專靚女，你唔好成日顧住人哋隻屋，又唔好顧住啲賠償金。人哋啲賠償金係有數計㗎，計佢死咗之後，佢贍養佢阿媽，都唔喐佢個仔，同埋佢個女，但係你係非生，你冇計你個仔。那按
嗰邊持續都係都係有啲來資產啊，嚟講俾一隻細妹仔拎去啊，佢哋都想一鬼嫁我隻仔乜嘢都咪有咧。咁點解咧？點解你要同你叔一齊咧？你自己嘅問題，你嘅行為要為自己姐姐，我同你講，你嗱，我同你講，其實冇理由，如果有筆賠償款嘅話，咁你老爺奶奶都應該係得一筆嗰個小費喎。而唔係講贍養費嘅問題，實在就係講我哋嗰邊嘅氏族應該係一啲遺產應該係。哎呀，姐姐，我同你講啦，我同你講，係即係我同你講，你聽我好唔好？你氏族，你成日講喺度講氏族有咩用啫？佢話習俗，你聽唔聽啊？我知道，咁你講你哋嘅氏族，你有咩用啊？咁你覺得法律大定你哋嗰個氏族大啊？你成日講你哋嗰個氏族係咪啊？有咩用？那時候我也沒有辦法，那係我上結婚5年啦，沒有蛋，都沒有一隻蛋，那所以我家婆就提嗰隻提議產啦，我係也同。哎呀，姐姐我知啦，你一上嚟嘅時候講呢樣嘢，我已經知㗎啦。咁想要錢嘅咧，你就一定要行法律程序。但係現在問題係一隻細妹仔佢冇信我講嘅話。我想問你啊，你個弟婦順德人。狗都係自己仔啊，係咪啊？係啊，佢佢弟婦順德㗎。一定要去驗 DNA。你邊度啊？你廣西人嚟㗎？廣西㗎，一係咪同你分俾我啊？你廣西嘅，人哋順德嘅，個妹仔讀書讀幾多年啊？佢係跟。其實咧，我同你講咧。其實小雨，我同你講咧，其實應該依家咧係佢奶奶、佢老爺奶奶同埋佢叔仔同埋佢個心入邊都好唔鋸，即係呢個女人一出去一嫁咧，就所有資產帶埋出去啦。咁你覺得人哋應唔應該啊？我嫁咗俾我自己個老公係咪先？我老公我嫁咗俾我老公，個老公死咗。係咪先？我喺唔知道嘅情況下，我順德人嚇，咁然之後咧，我嫁咗俾你個你個廣西嘅哥哥仔，係咪？咁我係咪我同我老公供間屋，你死咗，我咪俾翻我家婆嗰份？係咪其他啲係咪攞嚟撫養我女啊？係，你話我心舒唔舒服啊？如果咁樣嘅，你突然之間咁講，正常嚟講係咁樣，因為如果保險金係按照佢老豆老母要撫養幾多錢，個妹仔要即係個女要撫養到18歲，然後佢老婆咁樣一層層嚟計嘅，最大部分咧就係佢個女同埋。其實佢老婆，我作為人，即係我代入角色，我作為呢個女嘅，我自己都夠陰公㗎啦。我自己都夠慘㗎啦，個老公又死埋，係咪？個女又咁細個，幾歲大？你仲有老公，你自己仲有個仔。我而家就佢個弟婦讀到幾多書？你個弟婦讀到幾多？其實小遠呢個問題，其實你好容易諗得通嘅。農村人全部都係咁㗎，你唔好講話農村人頭先上嚟嗰個醫。